冇見幾日搞成咁。一到夜晚，孫仔打黐流鼻水，我就係咁咳，晚晚瞓唔到，睇又睇唔好。我以前都試過。學我食維特健靈滋陰蟲草，1粒等於20支真蟲草，黃金比例蟲草核心成分比普通蟲草品牌高好多，有助氣管及鼻敏症狀。食滋陰蟲草，鼻哥氣管通通好。